就係講一個孤兒，佢咧就係無父無母，然後仲經常喺孤兒院俾人虐待。但係有一日，竟然有兩位解咒師嚟揾佢，仲將佢帶咗去離開咗地球，去到另一個異世界，就叫做垃圾山。咁然後咧去到之後就發現，哇！嗰個地方咧，全部都係地球上嗰啲垃圾，不過咧就變到咧好似小人國咁變到好大。然後嗰度啲人咧係着住中國古代嘅服飾。然後仲喺度咧搞緊一啲古代嘅人口販賣活動，而我哋嘅主角係一個被虐者，佢嘅靈魂竟然去咗一個就係從事呢個人口販賣嘅一個領頭人物裏邊，於是咧就一個身體兩個靈魂，本身嗰度咧都已經七國咁遠噶啦，然後咧仲牽涉到呢個世界就會有毀滅嘅一日，就解咒師咧就要承接起一個最大嘅使命，係啟動嗰個垃圾山有個被提事件，然後咧一眾嘅解咒師就會集結喺天上邊咧，就將嗰個終極嘅 Big Boss， 即係呢一個黑暗嘅魔君咧，就將佢打敗。而家連老帶幼咧都係有好多人咧好沉迷一啲短視頻或者打機，嗰啲短視頻甚至係一啲煲劇嘅，係1分鐘就一集嗰啲。佢哋裏邊咧都講求好多一樣嘢咧，就係現實生活裏邊有好多嘢改變唔到。然後就透過遊戲或者呢個短劇裏邊不停嘅劇情反轉，就不斷升呢。所以我覺得我最想吸引嘅讀者都係呢一批。你唔滿意你自己嘅現實，極大無力感，深受啲情緒困擾嘅，你好想揾翻上帝俾你嘅命定、你嘅身份，同埋你願意成為一個為神冒險嘅兒女嘅話呢，就絕對係啱噶啦。因為佢嘅內容係好似打機咁樣，好爽片嘅成個小説。係啦，咁就會令你耳目一新嘅。